大家好，今日會同大家分享下點樣用 Google 嘅 API。我哋而家上翻 Google Cloud Console 呢個網站，咁喺 Google Search 完之後咧，你撳翻入去啦。咁我哋咧就要登入翻自己嘅 Google account，係啦。咁登入完之後咧，你會見到左上角有一個專案，即係 project 啦。咁你哋咧要開一個新嘅 project，係啦。咁開個新嘅 project 之後咧，咁就改翻名啦。咁我今次會用 NAN，係啦。咁然之後咧，咁你開完之後咧，就等一等佢。咁然之後咧，就撳翻入去你哋嘅 project 啦。咁撳入 project 之後咧，咁你哋要揀翻 API 和服務或者 API and service。咁入到去咧，你會見到有好多 API 咧，佢已經係加咗入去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哋要先有一個API 嘅認證啦。咁我哋喺呢一個位置開始，咁打翻你哋嘅名。咁我呢個 project 或者呢個 API 嘅名咧，咁你哋照打翻 NAN，咁你哋呢個就自己改都 OK。咁然後咧揀翻 email，下一步，咁呢度揀外部，跟住聯絡嘅 email 咧就打翻你哋自己揀個 email 打啦，係啦。咁然之後下一步繼續。咁之後咧，而家我哋要揀翻呢個用戶端啦，即係 client 啦。咁你哋呢度揀呢個網頁應用程式 web application，咁同一樣都係改翻名。咁然後咧呢度咧就會用打翻 redirect URL。咁呢個 URL 咧就要入翻呢個 NAN 入邊啦。咁然後去翻 workflow。咁之後咧揀翻一個 Google 嘅 API 嘅 service， 咁你揀其中一個都 OK 噶啦。咁 create credential， 咁呢度咧就會見到有個 redirect URL 嘅，咁你呢度 copy 翻paste 翻落去，咁就 OK 啦。咁你呢度咧就會見到有個 client ID， 咁你可以 copy 呢個 client ID 就 paste 翻落去NAN 嗰度啦。咁又或者咧，咁我哋直接喺呢一個位置度撳編輯，咁入到去咧會有 client ID 同埋呢個嗰個 secret， 即係嗰條 key 嘅。咁呢個條 key 咧，咁我就拍完片咧，我就會 delete 咗佢噶啦。咁之後咧，記得要喺翻呢一個測試使用者呢度咧，加翻你自己嘅 email。如果唔係咧，會連接唔到入去 Google API 嘅。係啦，咁你 copy and paste 翻呢度之後咧，咁你就再連接完之後咧，咁就俾晒啲 access 佢啦，咁確定，咁就可以連接成功啦。咁一般我哋都會用到唔同嘅 Google 嘅 API 服務嘅，咁咧我哋記得會喺呢個 Cloud Console 嗰度咧開翻啲 API 嘅 service， 係啦。咁你要樣揀翻 API 服務啦，咁你喺上邊咧就 search 翻呢個Google 嘅 Google Drive 啦。咁我哋一般咧都會用 Google Drive、Google Doc 同埋 Google Sheet 嘅，係啦。好，咁你哋全部 enable 晒啲 service 之後咧，咁你就喺翻NAN 呢度，咁唔同嘅Google 嘅 service 咧，你都加翻啲相應嘅 credential， 咁同頭先嘅步驟一樣啦。咁你都係去翻你哋Google Cloud Console 嘅 project， 咁就揀翻呢個client ID 同埋呢個 client secret 咧，咁就可以入翻去用佢嘅 service 噶啦。